文字嘅輸入咧就可以用鍵盤啦。咁如果我哋係打中文嘅時候咧，就可以轉去做中文嘅輸入法。咁另外一個方法咧就話我哋可以用手寫板啦。咁就唔用輸入法啦，就係用筆畫寫出嚟。咁將寫出嚟嘅文字咧就喺電腦嗰度咧就變咗啲中文嘅文字。咁除咗係咁之外咧，我哋仲可以用聲音輸入。咁呢個咧就係聲音輸入嗰個工具。咁呢個工具嚟講咧，咁佢有個好處就話你如果手寫用手寫板，但係你執筆忘字，咁就好難寫到噶啦。咁另外，如果你用輸入法嘅話咧，你又會知道嗰個中文字嗰個筆畫序，揾到佢個頭同埋尾碼，咁你先至可以係做到一個中文輸入。咁如果係揾嗰個筆畫序佢嘅頭尾碼有困難嘅話咧，都係唔方便嘅。咁喺微軟視窗系統由視窗10開始啦，咁佢就有一個聲音輸入。咁呢個聲音輸入咧就可以幫助我哋解決頭先所講嘅一啲煩惱啦。咁呢個就好簡單，就好似我哋平時講嘢一樣。咁只要你個語音正確，同埋速度唔好太快嘅話咧，好多時都會係好準確嘅。咁但係如果語音輸入嘅時候咧，咁有一個條件咧，就話你要有一個咪插咗落部電腦度。咁無論你係一個3.5mm 嘅普通咪啦，或者一個 USB 咪啦，或者無線咪啦、藍牙咪啦都可以。最主要就話佢可以做到聲音輸入就得噶啦。嗱，咁呢個聲音輸入呢個工具點樣可以攞出嚟呢？嗱，咁我哋睇一睇。咁如果你要開始做語音輸入啦，即係我哋嘅聲音輸入嘅話呢，咁你首先要開啟呢個工具啦。咁呢個工具開啟嘅方式呢，就係撳住視窗掣，再撳個 H。咁你一撳視窗掣，撳 H 嘅話呢，呢一個畫面就會走出嚟噶啦。咁呢個畫面走咗出嚟之後呢，咁你就可以係開始用聲音輸入啦。咁但係咧喺聲音輸入咧，佢有一個條件嘅。嗱，譬如話我而家重新啟動個聲音輸入。嗱，咁如果佢發覺你而家不再輸入文字嘅狀態嘅話咧，佢就會提你啦。咁點樣為之係語音輸入狀態或者文字輸入狀態咧？咁譬如話我開一個文書處理啦。咁如果我撳視窗 H 嘅話咧，咁我就可以開始講嘢。咁我開始講嘢嘅時候呢，咁我每所講嘅每一句說話呢，佢都會幫我哋轉做文字，咁方便我哋做一啲文字嘅輸入嘅。咁呢個嚟講呢，我哋會好方便。咁因為只要你配合到嗰個電腦聲音辨識個速度，同埋你講說話係清楚嘅話呢，好多時我哋都會係做得到嘅。聲音輸入呢，佢本身都有一個缺點嘅，咁就係佢會根據你個說話啦，咁嚟將你個聲音呢就轉做文字。咁喺呢度呢，就如果你係第一次用嘅話呢，你會發覺呢就唔係咁準嘅。咁換句說話講呢，就我哋就需要係多啲利用呢個語音輸入，咁嚟到做一個練習。咁因為呢微軟嗰度呢，佢會係學習你所講嘅說話，咁你只要係需要講嘢唔好太快啦，咁同埋說話嘅文字呢個發音係清楚，咁基本上就可以有一個正確嘅語音輸入噶啦。咁喺呢個設定嗰度呢，你會睇到呢
個標點符號係開咗嘅。咁標點符號開咗嘅時候咧，咁你會睇到咧，我哋喺呢一度咧，每當我講完一句説話，我稍為有個停頓嘅時候咧，佢就會自動幫我哋加咗一個標點符號落去嘅。咁佢加個標點符號落去嘅時候咧，咁最主要睇話你個停頓嘅時間有幾長。如果你個停頓時間係短嘅話咧，佢會俾個逗號你啦。如果你個停頓時間太長嘅話咧，咁佢就當你講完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佢就會俾個句號你嘅。咁除咗咁之外咧，佢都會嘗試因應你講説話嗰個內容啦，嚟到決定除咗係逗號同埋係句號之外咧，佢仲會係幫你係決定採用啲乜嘢嘅標點符號，譬如話呢度問號啦、冒號啦、分號啦，咁佢都會係嘗試幫你變形嘅。咁聲音輸入咧就同我哋文字輸入啦或者手寫咧都係有一樣嘢。如果你發覺佢走出嚟嘅文字唔係你所想要嘅話咧，咁你就要自己人手去更改㗎啦。嗱，如果你對聲音輸入你係有興趣嘅話，如果你又想知多啲嘅，咁你可以撳呢一個了解啦。咁你一撳了解嘅時候咧，佢就會上翻去個網站。咁佢會話俾你聽，如果你要做聲音輸入嘅時候咧，咁你會係可以點樣做啦？咁同埋就話安裝啲乜嘢咧？點樣切換嗰個聲音輸入啦？因為我哋聲音輸入除咗可以係講中文，亦都可以係講英文或者其他文字嘅。咁視乎你個輸入語言係乜嘢啊？咁呢度咧你會睇到咧啊，佢會話俾你聽嘅支援嘅語言有幾多種啊？咁除咗呢啲之外咧，咁佢仲有一個叫做語音輸入嘅命令啊。咁呢個嚟講咧，就如果你真係覺得有用嘅話咧，你就要多啲留意同埋做一做練習啦。咁最後一個咧就係標點符號。咁標點符號咧就除咗係逗號啊、句號啊、問號之外咧，佢仲會有其他嘅標點符號可以俾你揀嘅。咁最主要就話譬如話我想睇下中文嘅標點符號我點樣用嗱。咁佢就話啦，如果呢一個咁你只係需要講撇號啦、上標點啦、上單引號啦，佢就會出俾你噶啦。咁諸如此類。咁如果你有興趣知多啲有關微軟嘅聲音輸入嘅話咧，你都可以係利用呢一個幫到你手。